佢就係中青社嘅大佬，大佬校飾演咧人中之龍 Zero 嘅大佬啦，真島吾郎。咁啊，阿大佬校，同大家打聲招呼先啦。中島咧，Zero 咧係有個嘢。係帶埋先，即場係咁樣嘅，好一齊影。哦，影張相先啦，不如咁樣嘅，阿大佬校企中間啦，一緒に寫真をお願いします。係。咁啊，大家可以一齊影張相先啦。難得咧就係見到咧就係喺呢個人中之龍 Zero 咧，裏位3位嘅女優同埋咧就係飾演呢個主角啊真島吾郎嘅大佬校咧一齊嚟啦。咁啊一齊可以影張相先。好，跟住就係右邊。咁啊男優。好啦，做大佬嘅感覺係點樣咧？點樣將大佬做得好咧嚇？冇做大佬好耐啦。係，嗱今日嚟到咧做大佬啦嚇，3個靚女喺度啊。其實咧，我諗咧即係呢種嘅 game 咧，第一次譯做中文咧，即係我諗係即係以前都未曾發生過嘅。我諗大家咧即係真係有機會咁可以又了解多啲日本文化，即係可以玩呢隻 game 咯。係。嗱一陣間咧，我哋有個握手見面會嘅，咁啊俾阿大佬校咧，你不如同佢哋手拖住手影張相啊，可唔可以啊？握手紀念會，唔係見面會，咁啊而家你就可以可唔可以同阿大佬校手拖住手一齊影張相啊？大佬校係啦，而家就好似咧就係阿大佬校拖住阿芳芳、阿婷婷同埋阿敏敏一樣咁樣啦，啱啱好啦啊！一齊影相啊，係。因為咧，我哋而家呢個時間咧就要準備玩遊戲，咁啊玩遊戲等佢哋熟絡啲。咁啊大佬校咧就會同阿Minatoさん咧，Minatoさん就講下佢幾犀利先。佢係啱啱喺日本嘅 AV 界奧斯卡之星嘅 DMM 頒獎禮裏邊咧，獲得2015最優秀女優獎嘅。咁一陣間咧，阿Minatoさん就同大佬校一組，咁啊再加埋一個現場嘅男 fans，跟住咧就係另外2位咧，阿Sakuraさん同埋 Toriyashishiさん咧就會同埋另一個 fans 咧一齊玩遊戲嘅。遊戲好簡單嘅，我哋就唔玩 PS4 嘅人中之龍 Zero 住，玩個熱身遊戲先。咁啊大家可以近距離接觸。咁啊不如大佬校你企嚟Minatoさん呢邊先啦。嗱呢位咧就犀利啦，日本 AV 界嘅喺奧斯卡獎裏邊最勁嘅、最優秀嘅女優啊！嗱你哋2個影下相先。咁我揾個男 fans 上嚟同你玩下遊戲。好啦，咁啊，由於我哋咧就係太多熱情嘅 fans 嚟到啦，咁啊好多咧就係可以咧玩第一個熱身嘅遊戲咧，就係又要用口，又要係用啲身體嘅動作嘅，係啦。咁今日大佬校好拘謹啊，唔知係咪嚟到尖沙？你好硬嘅人，係啦，係都得喎，嚟啊！大家影唔到啊，係嘛？孫總呢個嚟啊，孫總呢個得唔得啊？唔得，OK， 影到就影到啦。好，咁啊，介紹啲 fans 上嚟先。第一個遊戲咧，我哋就係要玩咧，就係1分鐘裏邊咧，用一個係餅乾條咧嚟傳送呢一個圓圈嘅。好，呢個就係大佬校嘅拍檔啦。你就係丁家嘅第5仔，係啦。你叫咩名啊？Jackie， 好啦，嗱呢個就係香港男仔啦，年輕人幾多歲啊？21歲啊嗱，係咪皮膚好好啊？Sakuraさん21歳。摸下，你摸下嚟啊，摸下。OK， 哇，你發達啦嚇！好啦，另一位咧就係會同咧就係阿Sakuraさん同埋Toriyashishiさん咧就係一齊嘅。呢位點稱呼你啊？Elden 幾多歲啊？21。我21，又俾佢檢查啲皮膚啦。OK。邊個好啲啊 ？Which one better？ どれがいいですか？中意你啊！好啦，嗱，呢啲遊戲同玩皮膚冇關係嘅，就係要大家咧係用一個一個日本嘅餅乾條，就將一個圓圈嘅物體咧就傳嚟傳去，由一個傳到去第一個咁樣啦。咁我哋咧就請我哋呢組出嚟示範先啦，好嘛？一齊玩咗先啦。咁啊，我哋咧就係男士就企中間，係啦。跟住咧就係阿Sakuraさん呢邊。跟住咧就係李麗就係嗰邊，咁啊大家咧我哋每人派一支咧就係好似筷子嘅餅乾條，一人就係好似用探熱針咁樣咧，就將呢個薯圈就傳過去，係啦，咁樣就傳過去，係啦，咁啊一個傳一個，睇可以傳幾多次啦嚇。
好，我哋1分鐘嘅時間。OK，1、2、3。好啦，哇！哇！篤到，搞掂。好，傳完一個。好，我哋有冇嗰啲樹？好啦，第一次成功就嚟咗啦。好，搞掂。跟住我哋又翻嚟啦。係啦，我哋有1分鐘時間睇佢傳幾多次啊！好啦，而家時間方面咧用咗大概係30秒到啦，仲剩得係嗱呢個大佬考可以留意下呢個玩法點樣玩啊！好，跟住又傳翻過嚟，好。好啦，哎呀，小心啲嚇！好啦，最後而家係最後10秒。好，最後啦，睇下可唔可以嚟多次啊！而家成功串咗3次啊！真係最後10秒啦，你真係睇錯咗啊！好啦，10、9、8、7、6、5、4、3、2、1，哦，4次，哦。4 time 4次係啦 ，OK， 我哋做翻個記錄啊，4次先係啦，俾我哋嘅大會攝影師影翻張相先，4次係啦。呢個4就代表你哋係今日嚟到係宣傳 PS4 嘅4啊，好，咁啊人中之龍 Zero，咁啊用完成咗4次啦。好，咁啊大佬校，OK 影晒相啦，好 OK， 跟住有呢邊啦。好啦，大佬校同埋21歲嘅滑端端啊，係啦，滑端端同埋大佬校就好似。呢邊先係大佬考試啦，好叻，好 gentleman 啊嗱，好由你先話呢啲，斷咗，唔好咬咁實啊，係啦，太緊張，哎呀，放鬆嗱，原來又係會斷嘅，好啦，準備嗱，計時完，我哋準備又係1分鐘嘅時間。你就話呢啲咪交俾面拉圖神啊嚇！你隻眼一交過啲時候，隻眼可能眯埋眼好啲喎。唔係我驚你睇到啲唔應該睇到嘅嘢啊！好，準備啦，1、2、3，開始。係話呢啲人，哎呀哇！你睇面拉圖神嘅眼神，直情完全我哋覺得佢係真係實至名歸咧，2012年咧最優秀女優獎嘅。好，一次，我交，哎呀斷咗，我太緊張啊！真係，哎呀！真嚟哥，唔緊要，我哋成個片擺過嚟片啦，係。阿米拉陀神嘅眼神實在太令人咧，就係高興同埋興奮，同埋有如潮水嘅高漲啊！哇！你睇大佬校用個姿勢就翻佢，係點啊？而家大佬，哇！而家一使出一招毒龍轉嘅招式，好成功就過咗嚟啦。好，跟住咧就係繼續啦。我未睇時間添，時間而家暫時咧係仲剩得係3秒。係啦，聽過唔過好啦？夠鐘，好3次係3次嘅，你哋係啦。咁啊，大家影到大佬校之下個相片啦嚇。咁啊 OK， 大佬校正話頂唔頂得順面拉陀神嘅眼神啊？差啲暈低咁滯啊！30幾度天氣。係啊，好厲害！面拉陀神，你可唔可以示範多次點樣傳嗰個眼神？係啦，嗰個眼神好犀利啊！一齊我學下點樣做啊！1、2、3，第一次係 try one again。呢邊咧就係 Alvin 嗰邊啦嚇，係啦，咁啊恭喜晒，咁啊有禮物可以到台下攞嘅，恭喜晒啊！好，咁啊唔係喎，有大懲罰喎，唔好意思，有一個大懲罰，贏咗嗰邊咧就係可以咧就係得到一個獎賞嘅，唔喺台上做埋嘅，就係請你食點心或者食嘢，咁啊由2位女優小姐咧要請你食，咁你行出嚟1步先啦。係啦，今朝食咗早餐未？未啱啦！我哋今朝早已經買定早餐，經過32度嘅高溫3個鐘頭之後，而家餵俾你食啦。好啦，而家我哋好咁啊餵俾唔係你揸住塞個沙 yes， 係啦，擺入佢個口就得㗎啦。俾你攞下翻個貨嚟。好，我哋有好 OK， 好。嗱，我哋咧就係可唔可以同2位女優姐姐講咧？我哋係個動作係去到埋個口停一停㗎啦，俾大家影晒相先啊！好啦，而家即場佢話咧，可唔可以用個口字？可以，可以 ，OK，我都即刻想玩遊戲啦，已經喺呢個時間。好，而家我哋影張相先，影咗唔會用口字嘅，係啦，擺度影張相先，係啦，擺度影張相先。哇！係啦，嗱 hold 住唔好喐，係啦，呢個
唔好炒，你都想啦，唔好話炒先啦，嗰啲幾幸福啊！我成咁個幸運添啊！好，你可以咬落去啦，係啦，一個口咬落去啦，咬。係咪用口？哇！流感就係咁樣傳出嚟。好嗱，有啲咩感覺啊？想問下呢個平時有冇試過女仔餵你食嘢添？有冇女朋友先？都有。佢喺邊度啊？佢唔喺度。哦，佢喺度。嗱，呢張相聽見咗冇？你女朋友會點做咧？睇下。極寒呢個。佢又係要學低。我知識緊咗佢出晒。係啦，揀咗佢出晒，我聽日咧慢慢同女朋友解釋一下啦。如果大家係將呢張相登咗出嚟見報嘅話咧，佢聽日就大件事啦。好多謝晒。好啦，咁啊，我哋輪到咧大佬校咧同埋話呢邊咧就係要嚟帶懲罰啊。係啦，嗱咁樣我哋咧好多謝晒啊，可以休息下先。我哋請埋我哋兩位女優咧同埋面單圖神一齊嚟帶懲罰呢兩位男孩子啦。玩遊戲輸咗喎，咁我哋咧就係有鐵尺。任你打佢任何一個部位，你揀打。仲有冇第二張間尺啊？係拎多把嚟，係俾埋阿沙喬神啊，同埋佢阿椰玲小姐一齊嚟懲罰佢哋啦。仲有冇其他嘅武器？係。因為佢掉我哋電係啦。好，要影到相為止嘅，係啦。Pose OK， 影張相先。係打邊個位置咧？問下面拉個省。係啦，打邊個位？好，係打邊都得㗎，係有打未影到啊，未影到係啦，係啊。好啦，叫埋可唔可以阿 Tommy 哥哥叫埋佢哋一齊做呢個懲罰嘅動作啊？嗱，話明咧今日嚟宣傳人中之龍 Zero 嘅遊戲咧，梗係要試下玩下人中 Zero 嘅遊戲裏邊咧，有啲乜嘢嘅特色啦。好多謝晒，多謝大佬客啊！